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哋嘅頻道 K&A。我哋今日咧會做啲神秘嘅嘢，我哋係未做過嘅，就係開 Pokemon 卡超電突圍啦。我哋今日咧就用中文形式嘅卡啦，同埋我哋會用中文嚟講嘅。我哋上次咧好榮幸咧就抽到呢張好勁嘅卡俾大家望下啦，係咪好靚咧？呢張卡啊可以買到1000蚊嘅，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睇下可唔可以開到啲勁卡先。嗱，超電就係啊，我之前開過嘅已經。睇下先，哇，好靚啊！大家俾我見下。OK，開第一張啦咁樣。我哋今日會總共開10張嘅。李文業咧就會開5張，我就會開。我而家拍緊。係嘅，係就係個攝影師啦。OK，我哋大家睇下啦喎。OK，開始。睇下啲卡。加油啊！睇下今日興。大家睇下我哋會抽到啲咩卡啦。3、2、1。哎呀，唔係 OK。3、2、1。哦，呢張都要買到5蚊㗎。3、2、1。3、2、1。3、2、1。唔張卡都唔係好勁。我而家準備交俾李文希。OK，到你啦。拜拜。OK，第一個我哋重新睇下先，我哋抽到1張、2張、3張、4張、5張，就係呢5張啦。OK，到李文業啦。我而家總共抽1張先。可以睇個包裝咯，我哋未俾人睇個包裝。喂，睇幾靚，好似呢個咁靚咯。係咯，同呢個差唔多。OK，開啦。反轉開啊！係咪有啲後面咁？開唔開到？我而家揾緊嗰個喺度，嗰度。Oh yes！都有抽到，有時抽到閃卡㗎。可唔可以俾你睇到？哇！我哋睇下啦。 2、1。第一張。咦？睇下先。呢張唔係好勁嘅喎。And 3、2、1。第2卡。OK，呢張好貴嘅都。And 3、2、1。哦，呢張電喎，幾勁喎。3、2、1。40咁渣。調轉俾大家睇啊！廢框嚟嘅仲。可以調轉俾大家睇。3、2、1。好，幾勁我呢張。OK，到我啦，俾翻我細到啦。OK，而家總共開咗2包，我哋今日應該唔會開到10包嘅，我哋每人開應該每人開3包。 3包咯，應該。我阿哥李文希開咗1包，我李文業開咗都係1包。睇下你大家，睇下今日開唔開到啦。加油啊！插閃卡啊，可能佢插到。因為上次我阿媽抽到一個嗰張卡，抽到開咗好勁嘅卡，超勁佢，抽到呢張咯，就係呢張啦，或者1000蚊嗰張。係 OK 好勁啊！睇下啦，3、2、1。哦，麥的木杆喎，呢張可以買好多錢㗎，好勁㗎呢張。第2張，3、2、1。個。黎巴魚。調轉俾人睇啊！調轉咯。第3。哇！哇！你望下，好勁啊呢張。電卡啊！ OK，第4好似張。電啊！哦，OK 嘅，好。第5張。 3、2、1 Go！哦，唔係好勁。我而家交俾李文希。OK。睇下啦。我而家準備抽1張。好。嘅，我而家抽1張，睇入邊。
張落去。揀一張，俾觀眾揀啦。大家你睇下，你留言啦，睇下我哋抽邊張，1、2、3、4定5，你覺得邊個會幸運啲咧？我哋下集可能會講嘅。而家我細佬可能抽第3張啦。唔知㗎，我匿埋眼睛抽一張。匿埋眼睛抽。我跌咗一個垃圾。唔住先。喺度啊！係嘅。我而家抽你抽到邊張咯？呢張。OK， 呢張其他擺翻入去先。好多。等陣我哋總共有15、20包。OK，呢張俾大家睇。我哋睇下咯。哇！差啲搣爛咗個卡。我啱啱見到一張啊 ！3、2、1 go！ 火卡啊！我有。3、2、1。呢張好勁喎，睇嚟。跌80啊！咦？呢隻都幾勁，一家鼠。呢隻咩？哦，呢隻啊。毛蟲絲。呢隻頭先好似嚟拍蟲，唔知點讀。呢個我見到啲花。呢張係咩？你睇下。啊！你即係呢啲廢卡嚟㗎。係粉蝶蟲。廢 OK。交俾你啊！交俾你乜嘢？下一個咯，睇下。係抄你匿埋。攞埋呢啲。匿埋眼睛，你匿埋眼睛抽一張啦。OK，嚟啊！你睇下佢會抽幾多張？呢張。第3張。好勁啊！俾大家睇你個。希望你可以希望你你抽到啲勁嘢啊！啲垃圾。俾大家睇啦。OK， 拆咗包裝，包裝紙。OK， 我哋睇下咯，得啦。調轉，而家反轉先。OK， 一個包裝係。你而家拆咗幾多張啊？第3張，最尾一張應該係。我都係最尾一張㗎。3、2、1。咦，又係一家鼠。一家鼠幾勁㗎，其實成個。第2張。哇！大樂拜師啊！閃光卡啊！好勁啊！大家有冇一個閃光鞋過？係咪好勁？係啊！第3張啦喎，哇！好幾勁！光電散液。第410張。睇下。丑鼠。丑鼠啊！第5張啦，希望呢張可以勁嘢啦。因為呢個係我抽嘅最後一張卡啦，大家3、2、1。哦，炭小台。而家交俾你們。OK， 最尾一查咯，嚟睇下會抽到啲咩啦，你們要。我抽呢張啦。唔係垃圾嚟，垃圾嚟嘅講笑啫。OK。你睇下你仲有幾多黑？仲有幾多？係喎，大家有冇留意我嘅新頻道 Curtis 啊？記住 subscribe，一樣道理。我哋加埋一齊，睇下幾多卡。係啊。哇 ！OK， 我哋再開啦。3、2、1。揀呢張，呢張，首先呢張。OK， 其他擺翻去嗰度先。呢張啊。呢張 OK。我哋睇下幾多號啊？幾多號啊5號。SB 8號。OK。嚟啦，擺喺地下，俾大家睇。擺喺度。呢張。黐住咗。好搞笑。我哋睇下咯，一齊開。我哋最尾俾大家睇下咯喎。3。望下咯，你望下係咪好咯。靚啊啲卡哦。 ？OK， 我哋今次應該就嚟完啦，係啦。所以準備時間關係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